位觀眾，歡迎大家收睇《上界中環》，我係 Mina 李飾萍。喺今日呢兩節嘅《上界中環》咧，我哋將會同大家講下呢個心肺復甦法喎，咁而英文簡稱咧就係 CPR。咁喺我身邊咧就有兩位嘉賓嘅，咁佢哋咧分別咧就係嚟自三藩市消防局嘅社區救護人員顧志仁，咁另外一位咧就係消防救護人員張凱傑。Hello， 兩位好。你好，係主持好，觀眾好。我係消防救護員張凱傑。咁啊，首先咧，我哋就請阿開啦，就介紹下啦。你加入咗呢個三藩市消防局幾耐咧？我喺三藩市消防局做咗大概4年。曾經喺救護部局49做咗大概2年救護員。即係你本身係真係負責真係救火嘅。係。咁點解後尾會轉咗做呢個消防呢個救護人員咧？係我做咗消防救護員大概1年多。咁樣我覺得呢個工作係可以幫翻社會，可以特別幫翻一個社區。咁你你係消防救護員啦，咁你主要係救一啲即係譬如話火災當中有人受咗傷，或者有人冇反應，咁你會即係睇下幫佢做個心肺復甦法，睇佢又冇得救咁樣樣，係咪？係咁樣我講翻我哋每日嘅工作先啦。咁樣就我哋就迅速處理火警召喚，跟住就幫翻同埋提供緊急救護服務。咁樣如果喺火場入邊揾到傷者嘅話，我哋會帶佢出去。同埋我個拍檔 Nick 佢會有可能喺出邊幫個病人搶救。所以你哋係幾個人一組嘅咁樣，所以你同阿 Nick 就係同一組嘅，即係好似搭檔咁樣嚇。咁呢度咧，我哋就翻嚟阿 Nick 啦。咁阿 Nick，麻煩你講講你喺呢個三藩市消防局做咗幾耐咧？我係三藩市消防局做咗4年啦。我本身係一個喺救護車上面做嘅救護人員，不過咧呢2年咧我做咗一個社區救護人員。社區救護人員咧就係我哋幫我哋啲無家可歸嘅我啲朋友無家可歸啲朋友咧幫佢哋揾佢啲需要嗰啲醫療方案。咁好似帶佢哋去嗰啲 clinic 唔使去急症室，幫佢哋揾屋咁樣咯，好似幫多啲社區嗰啲無家可歸人。咁你講話無家可歸啦，係因為呢個火燭之後嗰啲人即係失去咗間屋，抑或係就咁我譬如話行過喺個街度有個露宿者嗰啲就即係都計咧？我哋邊個都係幫，我哋邊個都幫嘅。不過我主要嘅工作都係幫喺街上面嗰啲無家可歸嘅。因為我哋三藩市消防局係幫晒全部人嘅。咁我哋有一個 division for幫嗰啲無家可歸嗰啲朋友咯。我係專幫嗰啲無家可歸者嘅。咁就即係譬如話，你哋去到 Tenderloin 或者邊度，你街度見到有個人露宿喺街頭，咁呢個人你哋就可以話我幫下你，睇你需唔需要幫忙。咁我哋幫佢揾佢啲醫療方案帶佢哋去 clinic 幫佢攞藥教佢點樣用嗰啲 resources we have。咁帶佢哋去佢哋啲 appointment， 咁我哋幫呢啲無家可歸嘅人咯。咁呢啲無家可歸者係即係因為身體唔舒服，你哋先會幫，抑或就咁你哋行過見到呢個人就會幫佢咧？兩個都係㗎。咁有陣時我哋會見到好似如果你見到人哋好似要幫手，咁我哋去幫手。不過有陣時佢哋會打俾我哋打911，跟住911唔會送救護人員去，救護人員唔會送救護車去，會送我哋嗰啲社區救護人員去同佢哋講嘢。咁樣。所以你依家咧就係唔同開嗰個做法咧就有啲唔同嘅，即係你本身咧就即係因為頭先有開咧就話，即係佢譬如話有個傷者喺火警當中，咁拎出嚟你就會幫佢哋做 CPR，咁但係依家咧你就即係已經轉咗去做呢個社區救護人員，所以咧就已經同呢個火警冇咩關係嘅。係啊，而家就係咯，主要嘅工作就係做個社區救護人員咯。OK， 非常之好。咁麻煩你哋講講啦，就呢個 CPR 啦，心肺復甦法。咁一般嚟講咧，係咩情況之下需要進行呢個 CPR 咧？
咁心肺復甦法係唯一可以幫心臟驟停嘅病人嘅。咁樣心臟驟停係乜嘢咧？就係突然間失去心臟功能。咁樣就一般好常見嘅症狀就係突然失去知覺，冇脈搏同埋呼吸停頓。咁就好簡單嘅話，如果心臟停咗，係冇個心係冇可能可以將氧氣帶到去個腦或者其他重要嘅器官度。咁腦細胞冇咗氧氣就幾分鐘內會死亡。咁樣如果可以學正確嘅心肺復甦係好重要。咁呢個心臟驟停啦，一般嚟講要喺幾多分鐘內救佢做呢個 CPR 咧？最好嘅就係即刻發現就最快做咯。咁阿開啦，麻煩你講講啦，就美國心臟協會咧對於呢個心肺復甦咧就有一個最新嘅指引喎，係咩嚟嘅咧？美國心臟協會最新嘅指引係每個人都可以做救護人員。你唔需要專業醫學訓練，但係如果有一個肯幫人嘅願意幫他人嘅心、勇氣同埋常識嘅話，就可以做呢個心肺復甦。喺美國有35萬個案例，心臟驟停嘅案例唔喺醫院。所以好多數會喺住宅內發生嘅，咁就有好大機會家人會真係會需要到你嘅幫助。有時有好多人會感覺不安，但係唔需要驚，放心做好每一步。咁因為如果能正確做心肺復甦嘅話，會增加病者嘅生存率達2倍或3倍。哇！咁啊真係爭好遠喎！我哋多謝晒兩位先。咁我哋依家咧就進入一段廣告，廣告之後咧就會請佢哋咧就為大家示範呢個心肺復甦法嘅。我哋一間見。